咁搞你小老闆啊，申請咗㗎。變咗大老闆。老闆。得啦。包薯片嘅話，你真係食埋佢啦。好啊。係咯。老一食兩塊又唔食。我今晚食唔到飯㗎咯喎。晏啲開飯咯，7點。冇煮肉飯。7點半先。冇煮肉飯啊！我食8點先開飯咯。我食餸啊！8點先開飯。食餸啊！食飯，我食餸。我食餸啊！小飛機大武器。幾天天氣點？你哋班友真係癲嘅，打風嗰陣要出去，真係激死嘅啫。係，真係彩嘅。有漫畫裏邊嘅喎。係咩？冇睇到啊！問開嗰個人係喎，我知喎。漫畫。個盒咪冇嘢喎，冇嘢嘅喎盒，吉喎。話食下辣辣地喎，你個女覺得？咩仔啊？好似女嘅仔咯，好似仔嘅女咯，調翻轉。下期啊嘛。